Simply Braces 矯齒及矯形中心提供成人及兒童矯齒服務，團隊擁有豐富臨床經驗，利用先進人工智能為你打造自信笑容。大家好，上一集 Dr. Kenny 為我哋解釋咗有關白內障嘅知識，今集Dr. Kenny 你會為我哋破解咩迷思啊？講眼科知識，當然要講最常見嘅問題。今集我哋破解嘅迷思係有近視就冇老花。Dr. Kenny 啊，好多人有近視，年紀大咗就有老花，咁係咪真係有近視就冇老花？我哋年輕嘅時候咧，可以睇遠，可以睇近，因為我哋隻眼咧係可以自動對焦嘅。咁而係因為我哋眼睛裏邊嘅晶體咧係可以變形，咁咧就可以睇到遠近啦。咁我哋到40零50歲嘅時候咧，個晶體開始變硬，冇咁容易變到形，咁睇唔到近嘢，啲嘢越拎越遠，咁呢個就叫做老花。咁係每一個人都會出現呢個情況嘅。咁到我哋大概60歲嘅時候咧，個晶體完全變硬，唔識喐啦。咁我哋隻眼就變成一隻定焦嘅眼。如果你本身係有近視嘅，咁你定焦嘅距離就係呢個距離，咁就變咗你用你嘅近視就可以睇到近嘢，咁咪好似冇老花咁樣樣咯。咁你就繼續戴近視眼鏡睇遠嘢啦。咁但係其實咧，你隻眼已經變成一隻定焦嘅眼啦。咁我哋上一次講白內障咧係換咗個晶體嘅，咁係咪做完白內障就唔使戴眼鏡咧？上一集講到，我哋幫你換個晶體嘅時候咧，係可以同一時間矯正咗你嘅近視、遠視或者散光啦。咁但係咧，新嗰個晶體仍然係一塊膠片嚟嘅，咁所以你隻眼係唔識得變焦，係一隻定焦嘅眼。咁我哋好多時會選擇睇遠嘢，即係令到你隻眼係冇近視嘅。咁你可以揸車啦、睇電視啦。咁但係你睇手機睇近嘢嘅時候咧，就需要戴翻老花眼鏡啦。咁或者咧，我哋習慣咗近視嘅人，可能咧就會選擇保留翻大概200度嘅近視，咁變咗你嘅焦距就係呢個距離可以睇到手機，咁你就繼續戴200度近視嘅眼鏡揸車睇遠嘢啦。會唔會話我又想睇近又想睇遠，有咩辦法啊？而家科技上冇一個完美嘅晶體，如果一個完美嘅晶體就係一個可以自動變焦嘅晶體，但係世界上而家未有呢一樣嘢。咁如果你又想睇遠又想睇近，又唔想戴眼鏡，咁點算呢？咁我哋咧就而家最新嘅科技咧係有一啲多焦點嘅晶體可以放入隻眼度，可以睇遠、中距離睇電腦或者睇近嘢都睇到，但係咧係有個代價嘅。個代價咧就係當你望住一盞燈，特別係夜晚嚟揸車嘅時候咧，嗰啲對頭燈或者嗰啲街燈咧係會有個光圈同埋散散地嘅。咁呢個係個多焦點嘅代價嚟嘅。咁唔需要戴眼鏡嘅方便，值唔值得去呢個代價呢？就係一個你好個人嘅決定，你要同醫生去討論最適合你嘅生活習慣啦。Dr. Kenny 啊，頭先我哋講開揸車啦，咁要做 eye test 㗎，我就有呢個散光㗎。咁究竟散光係咩嚟嘅呢？嗱，Mimi 啊，我請你幫我拎住呢個嚇。嗱，眼睛裏邊咧有個晶體啦，咁前面呢度有個角膜 cornea， 好似車嘅擋風玻璃咁嘅樣。咁正常嘅時候咧，個角膜嘅表面咧係球形嘅，好似個籃球咁嘅樣。啲光線入嚟嘅時候咧，就可以聚焦去一點啦。散光嘅意思即係話個角膜個表面好似撳扁咗咁樣樣，變成一個欖球嘅形狀。咁啲光線入嚟嘅時候咧，就有2個唔同嘅焦點嘅，因為有2個唔同嘅弧度。咁你平時戴散光眼鏡咧，就即係話你個眼個表面係咁樣樣，你戴嘅眼鏡咧係咁樣嘅欖球，咁啲光線可以聚焦咧，睇嘢就會清楚翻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做手術嘅時候就將呢個晶體轉咗做一個散光嘅晶體，係啦，即係如果你有散光嘅話咧，咁做白內障手術嘅時候，當我哋換一個新嘅晶體嘅時候咧，就會將呢個欖球形狀嘅晶體放喺隻眼裏邊，咁你隻眼就會裏邊係矯正咗個散光，咁咧你睇嘢就會清楚過之前啦。Dr. Kenny 啊，有觀眾問啊，有啲細路仔咧，好細個就要戴眼鏡啦。究竟點解佢哋要戴眼鏡啊？嗱，咁戴眼鏡係矯正近視、遠視或者散光啦。咁因為遺傳基因嘅問題咧，華人嚟講咧，好通常都會係因為近視。咁而西人咧，佢哋會比較多係遠視嘅。
嗱，咁我哋醫學嘅研究顯示咧，小朋友如果想減慢近視加深咧，係每日需要起碼2個鐘頭喺戶外吸收陽光，咁咧就可以冇咁容易深近視啦。同埋唐人咧，因為讀書多咧，好多時候會睇近嘢，咁呢個亦都會增加近視嘅速度嘅。咁所以咧，去睇多啲遠嘢，休息下咧係有幫助嘅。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好多謝 Dr. Kenny 為我哋解釋咗咁多關於眼科嘅知識。大家記得好好保護你哋嘅靈魂之窗啦！下一集我哋會繼續請其他嘅專科醫生為我哋破解醫學迷思。Simply Braces 矯齒及矯形中心提供成人及兒童矯齒服務，團隊擁有豐富臨床經驗，利用先進人工智能為你打造自信笑容。